傳統嘅工業上咧，係用一啲最新嘅科技去推動佢嗰個生產嗰個過程，希望最後嘅效果咧做得更加好。過去呢幾年咧，科學園其實都再將我哋幾個工業區咧全新定位嘅，我哋叫做創新園啊，推動高科技嘅生產、高科技嘅創新同埋嗰個營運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智庫通。成日都講咧，就係希望香港嘅科創生態圈可以越做越強。除咗話係我哋本地嘅初創企業之外，咁亦都有好多嚟自內地同埋海外嘅企業想借助香港呢個平台咧，就係打向國際嘅。究竟可以點樣做得更加好？下一步嘅未來又會係點呢？今日就要同嘉賓一齊傾下啦。Eric，歡迎你。早晨，早晨。你好啊！咁如果講到話科創嘅發展，我哋當然就希望可以有更加多嘅參與者啦。不過，如果講到科創啦，咁其實喺佢哋嘅唔同嘅階段啊，需要啲乜嘢嘅支持同埋幫助，你哋又可以點樣協助到呢？其實我哋呢度已經有2000幾間公司喺度落戶咗，由好細2個人公司去到700、800成1000人嘅跨國企業都有。咁喺佢哋唔同個領域入邊咧，我哋都 provide 到好多唔同嘅支持佢哋嘅。即係除咗有好多硬件啦，譬如我哋呢度有好多生物科技、化學啊，或者機械人嘅實驗室俾佢哋用啦，俾佢用一個好平嘅少少投資就可以用到呢啲咁嘅生物呢啲實驗室。咁另外我哋最重要嘅咧就其實有一個好全方位嘅一個支持服務。咁包括咧就係話你由點樣 set 一間公司，去到上市成個過程，我哋點樣幫佢哋，我哋都有唔同嘅支持嚇。譬如我哋有唔同嘅團隊，我哋有專業嘅團隊，亦都有好大嘅一個我哋叫做 mentorship 嘅一個 network， 去幫佢哋睇下佢有咩需要。有啲直情係話佢做咗個 product 出嚟，點樣同個 market 去對接，我哋叫做 product market fit。咁佢哋呢樣嘢咧，好多係做初創嘅，原來係唔識嘅。佢哋好專注就係我做一個 product， 做一個 product， 但係原來個 market 係唔係要呢樣嘢。咁我哋呢樣嘢會特別幫佢啦。到佢某個位佢做得比較好嘅時候，我哋會幫佢揾生意啦。因為生意真係最重要。因為我哋點幫佢都好，我哋點樣支持都好咧。如果佢自己唔可以去揾生意，或者冇人中意佢個 product 咧，呢啲企業都會失敗。咁我哋呢特別咧係做好多呢類嘅工作。我哋每一個入嚟嘅公司，我哋都派一個專門嘅 account manager 去睇住佢嘅成長，希望佢成才。咁所以呢個全方位服務咧係唔係淨咁話俾一少少 funding佢哋咁簡單嘅嚇。去到某啲位，如果佢哋有啲初創公司，佢個 product 嘅成長已經去到幾好喎，咁我哋就會話：喂，你唔好淨係賣俾香港喎，香港個市場好細。帶你出海啊！而家就算有啲公司佢哋叻到自己，就算唔使我哋帶自己都識出去，咁我哋都會同佢一齊出去嘅。帶佢出去，因為用我哋個名帶佢出去咧，我哋可以 leverage 埋香港其他嘅政府部門，例如貿發局啊，佢哋有好多出邊全世界好多 network， 咁我哋可以用佢哋嘅 network 幫我哋嘅初創公司出到去，可以接觸到全世界一個好大嘅 market。咁呢方面我哋做得過去呢幾年做得好多嘅。去全球，我哋有去到譬如東南亞、新加坡啊、泰國啊、日本啊，咁譬如去到美國都有，中東更加唔使講啦，而家最 hot 嘅地方。歐洲我哋啱啱開始要會睇㗎，咁其實我哋好簡單嘅啫。你話 Eric， 你哋究竟帶啲公司去邊度啊？邊度有商機我哋就去㗎啦。咁呢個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嚟緊1月咧就去美國最大嘅電子展啦。咁呢個就係 CES。咁我哋去咗今次去第3年㗎啦。咁每次都好踴躍嘅。咁我哋今年有成50-60間我哋園區公司舉咗手報咗名。咁已經跟埋我哋一齊去。Eric 頭先都提到啦，咁其實科創企業喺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需要㗎。咁例如一啲跨界嘅合作，又點樣可以幫助到佢哋咧？喺跨界合作咧非常之重要，因為企業嚟講咧，佢自己唔可以獨善其身或者單打獨鬥，佢一定要有好多業界嘅合作。咁譬如頭先我都有講過話商界，咁我哋其實科學園有一個特別嘅團隊咧，係專係幫呢啲企業咧係同我哋啲園區公司對接嘅，而我哋呢個團隊咧，好似等於同出邊嘅業界一樣嘅。我哋有銀行嘅團隊，我哋有驗疏嘅團隊，我哋有特別係有啲做建築嘅、地產嘅，
我哋亦都有做物流嘅，亦都有一個部門專係 cover 香港政府部門嘅。呢啲咁嘅業界咧，其實咧佢哋不斷都成日打電話入嚟科學園話：喂 Eric 啊，我哋公司入邊有呢啲商業上嘅痛點喎，你有冇辦法幫我哋解決？咁我哋呢個團隊就要幫佢喺我哋嘅園區公司入邊咧，睇佢嘅 product 啊 solution 上邊，睇下可唔可以同佢哋對接。咁對於學界方面就更加重要啦。我哋同八間香港政府資助嘅大學咧，非常之緊密合作嘅嚇。咁同佢哋，因為佢哋入邊入去好多人才嚇。咁香港我諗你都有聽過話，香港彈丸之地700萬人。竟然有5間大學係全球 Top 100嚇，呢個好難得嘅，因為佢哋可以俾到我哋好多 talent， 俾到人才我哋咧，第時入到我哋初創嗰個 pipeline 入邊。引進來走出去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框架嚟嘅。除咗話企業面向國際可以做多啲生意之外啦，喺人才方面啊，點樣可以即係同國際上亦都有一啲嘅交流去推動科創咧？我哋對人才嗰個渴求咧非常之高。咁呢個咧就我哋頭先我都有講過，我哋 provide 一個好完善嘅服務咧。其中一個咧，我哋幫啲企業請人嘅。咁我哋而家做到點咧？唔係淨喺香港話我去8所大學揾啦，我哋全球都揾嘅嚇。我哋亦都每一年都會出去海外，去歐洲啲大學啦，去美國啲大學啦，依埋東南亞啲大學啦。我哋都去 promote 科學園，promote 話香港其實有初創嘅要求，亦都要求好多人才。Eric 啊，咁其實新質生產力同埋就係之前講嘅一個新型工業化，點樣相輔相成咁樣發展？需要啲咩資源呢？其實新質生產力咧嘅意思咧，我哋嘅演繹咧就係覺得係喺傳統嘅工業上咧，係用一啲最新嘅科技去推動佢嗰個生產嗰個過程，希望最後嘅效果咧做得更加好。咁過去呢幾年咧，科學園其實都再將我哋幾個工業區咧全新定位嘅，我哋叫做創新園啦。咁包括就係大埔啦、元朗啦，同埋將軍澳嚇。咁佢哋個定位係唔同嘅。咁希望做到咧，就可以盡量可以做到咧，推動高科技嘅生產、高科技嘅創新同埋嗰個營運都可以做得更加好。咁我哋過去呢幾年咧，都有香港政府都有推動咗一啲100億嘅新型工業嘅加速計劃。喺北部都會區，我諗你都有聽過。而香港我哋科學園呢邊咧，亦都正係政府非常之對我哋嘅信任，亦都劃咗20公頃俾我哋咧，係將來咧亦都要喺新田科技城入邊要交俾我哋去發展。咁我亦都好期待。咁北部都會區你哋主要個規劃又會係點咧？我哋呢個規劃啱啱定咗個名咧，叫做 InnoPole。其實主要嘅定位咧就係人工智能加傳統嘅企業。我哋希望將 AI 加傳統企業咧混合埋一齊咧，希望更加推動新質生產力。傳統企業都想升級轉型嘅，不過當中可能都會有啲嘅挑戰同埋困難嘅。Eric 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過往一啲嘅成功案例，就係其實傳統企業原來透過科技都可以就係升級咧？我哋喺我哋嘅工業區入邊或者我哋創新園入邊咧，有大約170間呢啲大嘅廠，亦都香港好多出名嘅，譬如有啲做月餅啦，有啲做醬料啊、飲品啊，大家可能都好清楚嘅。佢哋都要不停咁改變，因為佢哋都明白，如果佢哋唔變咧，佢哋都好難生存。咁我哋亦都有一啲案例咧，就成功非常之成功嘅，有一個專係做蛋品嘅蛋液嘅產品，佢60年㗎啦香港。咁佢可以將成條生產線咧全部自動化，由每個鐘頭可以儲到100萬隻雞蛋，可以做到啲咩咧？就係由一個蛋黃點樣去清洗，由蛋黃同蛋白點樣分開，包裝成個過程係全部自動化。咁佢哋呢度發覺咧，佢哋話翻啲資料俾我哋聽咧，佢係減輕30% 嘅成本，咁同埋佢嗰個 productivity 同埋嗰個生產嗰個力量啊，非常之高嘅。香港都非常之落力咁係建設緊國際創科中心㗎。咁如果講到啦，喺大灣區，我哋又點樣可以產生到一個協同效應咧？香港喺大灣區入邊咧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位嘅，係一個定位，呢個非常之重要。咁最近有一個 study 可以 compare 全世界嘅灣區佢個創科指數。咁香港、深圳、廣州呢一個我哋叫 cluster 咧，就成為世界第一。
咁當然有佢成功之處啦。香港亦都有個定位非常之好嘅。咁至於我哋喺大灣區入邊做嘅嘢咧，其實除咗我哋香港呢度嘅分園之外咧，我哋深圳喺福田都有一個分園嘅，亦都好多企業喺香港搬咗上去，亦都引到好多內地嘅企業搬咗我哋深圳園區。其實做乜嘢咧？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引進來走出去。咁佢哋有啲未準備好走出去嘅時候，佢咪去深圳咯。或者有一啲好想上內地嘅外國公司或者香港企業，佢未準備好上上海、北京咁大嘅發展嘅時候，佢咪去深圳咯。即係我哋呢個園區嘅做嗰個定位就啱啱係呢一個位置。咁至於其他地方，譬如我哋同東莞市嘅創科局咧，亦都科技局東莞嘅科技局咧，亦都有一個合作，佢哋可以幫我哋嘅企業咧去嗰度。其實東莞最叻係咩咧？就係生產。同埋佢嗰個 supply chain 非常之強，咁可以幫到我哋嘅企業去到嗰度咧，喺生產方面咧可以做得更加好。除咗幫我哋生產之外，佢更加出埋錢去投我哋呢啲公司，所以真係又出錢又出力。咁呢個係喺大灣區啦。至於我哋其他城市，譬如內地城市，杭州我哋亦都有一個合作。杭州實業亦都落戶咗香港，佢哋香港科學園。咁佢做咩？就係帶杭州嘅企業嚟香港，同我哋對接。同埋我哋可以幫佢哋出海，咁呢個亦都係啱啱發生咗，已經有幾十間呢啲杭州企業已經嚟咗香港啦。聽完 Eric 講之後咧，咁發現到其實咧就係透過唔同嘅政策啦、平台嘅資源以及商界學界嘅互相合作推動底下，相信我哋香港嘅科創未來一定會越做越好嘅。今日再一次多謝晒 Eric，多謝你。多謝。